去到澳門行一次山，望住唔熟悉嘅城市去整理思緒，反而特別平靜。返到嚟香港頭幾年，一直都揾緊自己應該行嘅方向，有時候都會覺得好迷茫。但慶幸嘅係，慢慢都發掘到自己鍾意做嘅事，揾到自己嘅目標。我覺得行山唔需要 M high，反而鍾意行過一座又一座嘅山仔，每行過一座都係一個小小嘅 achievement。就好似澳門呢座疊石塘山，上到頂，深呼吸一下，望出去，話俾自己聽，你已經企咗喺澳門嘅最高處，特別有成就感。我成日都覺得大自然好神奇，海浪同石頭好似一生中就喺度不停嘅對打，比試緊究竟係海浪衝力大啲，定係石頭夠硬淨啲。每一下都好唔同，慢慢咁樣就會睇好耐。如果要清空思緒，重新 focus，我會去到海邊，對住個海做下瑜伽，同專注喺每一下呼吸，同黑色海灘嘅海浪聲同步。我知道自己已經成功 reset。留言話我知你嘅 me time 鍾意高山定大海。